早晨啊！今日又嚟到黃泥涌啊！上個星期五咧，就向右手邊嗰邊咧就去咗孖崗山嘅。咁今日咧轉左手邊，行翻條都以前成日行，呢排就少行咗嘅路。咁就係港島徑嘅，咁去翻渣甸山，咁去埋北欄山嗰邊。咁咧就會落翻去熟悉嘅大風坳嗰邊落鰂魚涌嘅。好，我哋出發啦！喂，就喺呢度啦，耶！話咁快咧，我哋去到渣甸山嘅山頂啦。咁呢度咧都係我其中一個比較中意嘅，睇到呢個維港兩景嘅一個地方啊。同金督祠馬徑個 feel 係有啲唔同嘅。好，拼俾大家睇下。哇，係咪好正咧？